飲咗好好味嘅奶茶，食咗好好食嘅腸粉，想知我去邊？繼續睇落去啦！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陳師奶嘅 channel。我呢又係喺珠海啦，咁今次呢，我就去咗灣仔嘅十字門，就試一間叫做希食光石磨手拉腸粉咁樣嘅。咁呢度除咗有腸粉啦，仲有啲牛腩粉麵啦。都幾經濟實惠嘅，咁啊環境都幾乾淨。咁而家就嗌咗啲嘢啦，就等緊佢上嚟，咁一陣間就試俾大家睇。好咧，我哋有一個嘅檸檬茶啦，呢個金桔啦。咁咧陳生就飲奶茶，咁佢就覺得個奶茶咧個茶底好得。好，我又試下先，講到咁樣。呢個就係小糖嘅。前兩日嗰個香港嘅過嚟又係講，你呢個茶真同香港有得比。好好飲，因為咧你呢個咧，我中意佢咧係有嗰個龍嗰個夾口啊。香港有時咧，我睇下香港都唔係間間茶餐廳嘅奶茶好飲。呢一個咧可以講起如果你話係比較出色嘅茶餐廳嗰個茶底。係啦，但係真係我明嘅，即係有啲人咧可能飲唔慣咧，就會覺得會有啲澀。但係其實如果係中意飲奶茶嘅人咧，呢一個真係好得。我中意你個茶底，真係個茶底好正，好好飲。如果咧中意飲就真係一定要嚟飲，個茶底好好好好。啊，同埋咧中意食辣嘅朋友仔咧，呢一個咧係個辣椒油啊。佢哋自己炒嘅，咁陳生試過就話好正，我就未試。豬腳薑咧，最主要係個醋。而家嗱試下個豬腳薑，係啊，我哋堅持初心。好食喎個豬腳皮。呢啲我全部都係用真材實料用。係，唔係因為你哋嗰個豬腳咧個時間控制得好啊。即係咧嗱，有啲咧你出邊咧就好生，即係點講咧？浸唔夠時間。係啦，你而家咧就啱啱好軟糯，得嚟咧又唔會話好似人哋坐魚嗰啲好韌皮嘛。你呢個就唔係韌皮嗰啲好食。牛雜，咁樣牛雜咧又牛腸啦，係啊，我都用咯。牛腩啦、牛膀啦，咁呢啲都係新鮮貨嚟嘅，即係就唔係用嗰啲雪貨啊嗰啲咁樣。試下先。牛雜可以嘛？個味道好好喎。我哋做牛腩啊，整份牛腩嘅。唔使，呢度有牛腩啊！有啊，呢度有。有啲牛腩係。試下啦。嗱，我而家食佢哋話個辣椒油好好食，咁我就攞個牛腩咧去點個辣椒油。個牛腩好食喎，牛腩好食。嗱，因為香港佢都好多唔同嘅牛腩，你哋呢個咧，我中意佢咧，你個口感咧就適中，同埋有個筋位。咁試咗啲小食啦，我而家咧就試佢呢度主打嘅石磨腸粉啦。嗱，我哋咧香港人咧就好啲咧皮薄又要滑嘅腸粉，咁我又試下佢嗰個皮薄薄先。呢個就豬肉腸粉啦。試下先。佢拉嘅時候咧，我已經知道佢嗰個粉咧就唔係好厚嘅，同埋咧食落去咧真係唔厚，同埋咧係好滑啊！同埋要讚咧，佢哋呢度咧都係想你食翻個原味，咁所以佢嗰個豉油汁咧唔會太鹹，哇好食！好食！佢嗰個腸粉皮係有米香㗎，豬潤好爽口，哇勁好食！嗱，呢個咧就係蝦仁腸粉啦。咁佢呢度嘅蝦仁腸粉咧就唔係用雪貨冰鮮蝦仁㗎，老闆娘咧每一日啦，朝早咧就買新鮮嘅蝦粉咧，自己剝咗出嚟，自己剝殼做蝦仁料嘅。個粉皮真係好滑，滑得嚟有米香。個蝦咧你食得出咧係新鮮蝦嚟嘅，係嗰啲雪藏嗰啲咧發過晒、抌過晒咁樣。嗱，而家咧我就試埋個牛肉腸，因為咧實在太好食啦。我啲朋友已經食晒成係嗰啲佢哋已經食，係啊，好好咁留翻一條仔俾我。因為朋友仔忍唔住啦，全部都忍唔住，真係太好食。呢個咧就係雞蛋肉碎，我哋會成日上嚟玩噶嘛。同埋我哋身邊好多朋友都好中意食腸粉嘅。你個蛋唔係一般嘅蛋喎，因為我食到有個蛋味，係啦，香嘅蛋味。因為有陣時你出邊即係就算話加個蛋咧，你食落去係加嘢咯，但係就食唔出個蛋味咯。全部嘢都係好食嘅，即係你要我揀一樣嘢揀唔到，咁就中意飲奶茶一定要嚟啦。中意食辣嘅，不妨嚟試下佢個辣椒醬啦，食落好有辣椒香啊。咁豬腳薑好食，其實基本上冇乜嘢唔好食。最重要係咩？嗰啲嘢咧好平，你譬如啦，即係我哋有肉嗰啲咧，都係10零20蚊。同埋咧，你喺啲平台度有套餐，哇！真係好嘢，真係特登車過嚟咧，食咧都不為過。咁我今日咧就介紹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有啲咩腸粉係好食嘅，值得推薦嘅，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啦。拜拜。